各位街坊，各位老友嘅，各位朋友，大家好，食得饭未啊？好，食得饭最好啦，出嚟听下歌仔。咁今日咧，我哋有八首好听嘅歌俾你听嘅。咁第一首歌咧就叫做《泣血水鬼怨》，咁由我哋师傅嘅徒弟合唱嘅。咁啊，点解咧吓？咁师傅嘅徒弟就叫李淑芬啦。 咁李淑芬嘅徒弟咧叫郭月松喎，咁而家佢哋师徒合唱，咁实际系三代同堂啦。师傅玩头家吓，师徒弟同埋个徒孙一齐唱，有请郭月松同埋李淑芬两位《泣血水会员》。 醒过，公事用应。
山泉平多安岭啊啊啊披肩仙河泪薄倾啊啊啊悲切切依兰陵啊谁解我此时心境啊啊壮志难酬金钩破一阙重回水会缘难但愿伊人无恙，与我诗酒怡情啊！啊，但见烛影疏帘啊！你知吗？我终于等到你回来了。小燕姐，你受苦了。日子芙蓉
戏呢样啊，只有诗成中啊定啊，定愿东君妻体啊，妖娆多罗。